OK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間 coffee shop 叫 Coffee Around。咁佢其實都有其他分店嘅，佢嘅主打風格呢就係日落同埋啲沙灘 feel 咁樣嘅。咁呢一間呢就係喺沙面嘅黃山碼頭。咁佢平時如果天氣好嘅話呢，就可以睇到日落嘅。咁今日陰天就基本上睇唔到日落噶啦。咁佢主要係第二層同第三層。咁第二層呢就係室內嘅。第三層咧就係室外嘅，二樓室內嘅話咧就有空調嘅，室外嘅話咧就冇空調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喺三樓如果天氣好嘅話係好舒服嘅，同埋就啱啲天氣，同埋計打卡啊、影相啊嗰啲，三樓都係會好啲嘅。咁但係就夏天天氣熱嘅話咧就難搞啦。咁佢依家三樓係整咗個舞台仔嘅，個舞台仔應該係俾啲樂隊晚黑喺度演奏嘅。我就冇晚上嚟過啦，所以我就唔知。咁佢二樓有一個室內嘅玻璃櫃咁樣嘅嘢俾人坐嘅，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嘅。咁出得嚟啦，做咩仲要坐喺個玻璃櫃裏邊呢？我自己個人最中意就係坐三樓嘅。咁間唔中就有啲鶴啊、鷺啊嗰啲飛過睇下都幾好嘅。咁佢成間咖啡廳呢，就主打係海灘日落 feel， 所以佢三樓呢都有啲沙俾你踩下。但係個人感覺呢啲沙就粗沙嚟嘅，就唔係好適合赤腳踩嘅。你着鞋踩都冇所謂。咁同埋佢呢個晚黑應該啲 feel 幾好嘅，有晒啲吊燈啊又成。因為佢都做得比較晏嘅，好似佢做到好似凌晨點幾啊，咁所以整體呢間店我個人覺得都 OK 嘅。之前我都嚟過一次嘅，就喺星期六日嚟呢，咁佢就比較多人嘅，特別喺室內。咁所以如果想錯峰出行嚟呢，就周一到周五咯，都係周六日嘅話，畢竟佢隔離附近有啲旅遊區啊，啲人都會過下嚟啊咁樣，人流量會比較大，睇個人中意啊。我個人就中意靜啲嘅，所以就中意少啲人。咁佢喺地面上嚟嗰個時候，嗰個彩虹玻璃嗰個護欄呢，我個人感覺打卡嘅話應該幾好睇嘅。但係佢係玻璃就應該唔係好受力㗎，如果挨得太大力，好容易會爆嘅，就影嘅時候要小心啲。總體上嚟講，呢間嘅話，我個人覺得都 OK 嘅，飲嘢嘅話。咁但係佢唯一嘅就係冇茶飲咯，都係啲咖啡啊同埋啲特調啊嗰啲嘅飲咯。即係我啲中意飲茶嘅人呢，就冇乜好多選擇。咁佢呢度呢，都有比較小眾嘅負80度 dirty 嘅咖啡可以點嘅。咁佢綠色嗰忽地方呢，就係低消嘅位置嚟嘅，即係有最低消費只可以喺嗰度坐嘅。咁可能呢排落雨呢，就佢就冚埋咗，就基本上冇得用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單吹水。